我哋要拍完嘅廚房，今日拍嘅係玩具嚟㗎。咩玩具咁得意㗎？我哋先將呢個打開。污糟啊！呢個廚師又係污糟廚師啦，污糟廚師又嚟啦。The teachers， 我哋將佢變成圓卜卜先，放去中間，壓平少少啊。然之後我哋就要將呢個鑊鏟再推平佢。好難推喎，好似史萊姆咁樣，好難推個麵餅。都講咗唔可以落咁多麵粉咯。好，咁我哋要左右搖一下佢，垃圾就放埋一邊先啦。然之後，哇！你打開佢。啊！呢隻小貓好重喎你。哇！一隻小貓，中名小貓，佢仲有小尾巴嘅。我哋聽下佢嘅叫聲啦。你睇下佢好可愛，焗出嚟就特別香，士多啤梨味嘅，真係好香。講真嘅，真係好香。好啦，咁樣你就會獲得一個小貓啦，可愛嘅小貓。拜拜。拜拜。